其實一直都唔係理好多嘅。咁我諗我即係擺時間擺得最多嘅就係做文言文嘅 exercise，因為我自己覺得文言文如果你明咗佢篇嘢講咩嘅話咧，其實佢啲問題多數都係好簡單，即係好直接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做多啲文言文嘅 exercise 啦。咁就同埋每次都會逼自己將成篇嘢語譯一次啦。咁之後就對翻嗰本 exercise，佢出版社又俾埋篇語譯嚟嘅嘛，咁就咁樣即係睇翻自己啱咗幾多咯。咁之後就再去即係咁樣做得多，你就會大約知道啲字多數係點解啊，或者佢咁樣寫多數係會咩意思咁樣咯。咁我覺得咁樣就會有效過練白話文嘅，因為我覺得白話文嗰啲其實我自己都好多時都唔係好知考題佢想我答啲咩，咁所以我覺得練文言文咧係會有效過練白話文嘅。咁呢個就閱讀段啦，咁寫作段咧我自己其實文筆都唔係咁好嘅，咁我就覺得 DSE 咧其實最重要都係個內容啫，內容係重要過個文筆嘅。咁內容就睇翻你自己係再開邊一類嘅文章，咁我自己再開記敘抒情嗰啲咧，咁我就會擺多啲部分去抒情嗰方面，即係會講多啲係講自己感受嗰陣會講多啲唔同方面啦，會深入啲啦，俾唔同嘅例子啦，咁樣去深化自己篇文章咯。咁就唔會成篇嘢都淨係講敘事，會講多啲自己嘅體會嗰一類咯。咁之後綜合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份卷嚟嘅。咁我自己會攤住自己究竟幾多分鐘要寫好個 point 啦，因為佢有見解論證同埋整合拓展啦。咁其實兩方面都好重要嘅，咁就唔好因為自己為咗任何部分而 miss 咗另外嗰部分咯。咁就自己去即係自己會攤住自己究竟幾多分鐘要寫好呢一段嘢，咁就逼自己一定要喺嗰陣寫完。如果佢係就會唔夠時間做晒成篇咯。咁同埋你嗰啲整合拓展啦，同埋見解論證，其實都可以用嗰啲邏學法去推，即係推心嚟講嗰啲嘢咯。咁你就會即係答得好透徹，而且又唔會離題咯。英文咧，其實我自己多數就係我自己有背課劇嘅，即係自己揾嘅。咁即係有陣時可能得閒會睇多啲articles 啦。咁啲 articles 咧係可以係可能係上堂俾你嘅 notes 啦，或者係自己上網睇 BBC News 啊，或者其他由 native speaker 寫嘅文章，我自己都會睇嘅。咁就會 mark 低自己唔識嘅字啦，咁就會查啦。咁我查就唔係淨係查解釋，唔係淨係寫個中文解釋落去嘅。咁我就會寫解釋啦，跟住就會寫嗰個同義詞反義詞啦。咁因為呢啲係會即係同義詞反義詞可以係你本身已經係識嘅字，咁你就可以即係當你寫咗同義詞嘅話，咁你諗到你而家識嘅字，咁你就可以將佢拎翻去一個你啱啱先學嘅字咯。咁即係有時寫文嘅時候咧，例如你想話好開心，除咗 happy 之外，仲有好多字可以用㗎嘛。咁如果你背嗰陣咧，你已經背埋 happy 呢個字同你新學嗰個字落去嘅話，咁你諗翻起 happy 嘅時候，你就會諗翻起你新嗰可以學嗰個可以用嗰隻字咯。咁我覺得呢個方法係會比較好啦。咁同埋我自己都會背埋佢啲配搭啦，即係可能唔同嘅字後面一定要，例如有一個字後面一定要跟個 verb，或者後面一定要跟個 noun 嘅，或者佢後面要跟啲咩 preposition 嗰啲嘅，我都會背埋佢。咁你用嗰陣先唔會用錯咧。如果唔係你淨係識嗰個字，但係你用法用到錯晒嘅話，其實個 marker 都會覺得你啲英文唔係，即係你而家啲字好似係好堆砌咯。如果要用得 natural 嘅話，就係要識晒佢個用法啦，識晒佢個喺咩場合用啦，佢係咪 formal 嗰啲啦。咁其實呢啲係仲重要過你篇文啲字靚唔靚咯，或者個 sentence pattern 都重要啦。sentence pattern 其實你睇多啲 articles，睇多啲唔同嘅 articles，佢唔同嘅 point 之間佢點樣聯繫佢啲 point 啊，或者佢 introduction 啊 conclusion 啊，佢點樣收尾，點樣去吸引讀者嘅注意，其實呢啲都可以用翻喺自己 DSE 嘅 writing 上面咯。咁呢個就係大約英文個方法啦，同埋我自己都會有做 A level 嘅 past paper 嘅，咁就有做 section A 啦，section A 係 listening 嚟嘅，我記冇記錯嘅話，咁 listening 嗰啲其實都幾接近 DSE 嘅練習嗰個方法嘅，咁我覺得都值得做嘅。咁section C 我都有做嘅，就係 reading 嚟嘅。咁雖然佢冇 DSE 咁多長題目啦，其實佢係冇長題目嘅，不過因為我自己都會喺嗰啲篇章入面嗰度再揾啲字睇，或者唔識咁就會逐個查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方法都係其中一個方法，可以增加你個 vocabulary 咁啦。咁同埋咧，你當睇得多嘅時候，其實都幫埋你 reading 嘅，因為你睇啲字，常用啲字其實都係得咁多，咁你睇啲 reading 其實好大程度上都會係你查到嘅字咯。所以如果你查多啲字嘅話，咁你 reading 多數就會少啲機會唔明咯。講咗通識先啦，通識我自己就我自己係我會自己即係有陣時平時睇新聞嘅時候咧，會可能會抓翻
翻低啲英文嘅 terms，跟住就自己揾本簿寫低佢啦。咁呢個其實因為有時我哋中文即係如果中文嘅話就會知道佢個字詞點樣用咧，但係如果係英文嘅，因為我哋用英文答咧，有陣時可能唔知啲 keywords 個英文係咩啦。咁所以如果咁樣作翻低嘅時候咧，咁你日子耐咗咧，咁你就會積咗好多時事嘅新聞啦。咁你寫 essay 嘅時候咧，就可以用翻啲新聞嚟做 example 啦。但係其實未必要好詳細，或者要好 exactly 知道每個字係點。總之你係當你諗到篇新聞，你會知道你應該點樣用英文去表達咯。咁其實你就係識啲 keywords 就 OK， 你唔使即係特登背咗篇新聞，其實都唔需要咯。咁你要知，即係你要 make sure 自己知道啲keywords 英文 keywords 就 OK 咯。咁但係其實呢啲都係例外。咁其實我覺得通識最緊要都係你答題目個 structure， 即係點樣introduction 係點啊，topic sentence 係點樣寫啊，點樣可以呼應翻題目啊，跟住之後 elaboration 係應該點樣逐句咁樣講到你想講嘅嘢啊，點樣 pull data 啊，點樣嗰啲point 同 point 之間，即係啲 point 點樣先叫 valid 啊，點樣先叫係有效啊，或者 rebuttal 應該點樣寫嗰啲，我覺得多啲答題目個技巧先至係通識想考嘅嘢，即係大部分其實都係呢啲 answering skills 咯。你覺得真係好好啊！咁我想問數理科嗰方面咧，咁頭先就講咗文科嗰方面咧，咁就講翻數理科多少少啦。咁數學，我覺得數學同埋 VCA 都係同一類咁。我覺得我自己就會做好多練習嘅，咁做好多練習就係清翻自己 concept，用石階嘅練習啦，或者 past paper 都有嘅。咁就有陣時唔明我就會 mark 低啦，跟住就會問老師都得。總之一定要 make sure 自己係會明晒每一條究竟係點解會係咁樣做咯。咁有陣時呢啲唔識嘅嘢咧，我就會即係每一科都會開本簿仔啦，跟住就 mark 翻低，就寫翻自己有邊樣嘢唔識啦。咁有陣時可能會直情寫埋喺邊，即係嗰條題目喺邊度嚟啊。咁有陣時如果温書嘅話咧，我記得嗰次有一樣嘢我唔好熟嘅，咁我就可能會去揾翻嗰條題目再做多次，咁就睇下自己今次啱唔啱，咁就知道自己究竟係咪明咗嗰啲嘢咯。咁其實呢個就係數理科大約嗰個温書嗰個方法咯。咁我就覺得呢個就比較即係冇乜特別嘅，呢個就係多數都係做啦，同埋就 mark 低自己唔識嘅嘢咯。你有冇參加啲咩課外活動㗎？你話課外活動其實我自己就冇乜特別啲咩 sports team 啊嗰啲嘢嘅。咁我自己即係如果自己真係温書温到好悶嘅時候，我有陣時可能會畫下畫，即係畫公仔嗰啲啦，畫公仔嗰啲啦。咁多數係畫人嗰啲，咁或者都會中意睇 YouTube 片嘅。咁有陣時中意睇係啦，中意睇你哋中意嘅 YouTube 片啦，有好多種嘅。咁自己中意睇搞笑嗰類啦，咁就可以笑下咁就減下壓咁樣咯。你對贏在起跑線呢一句説話有啲咩睇法啊？我覺得自己應該唔算贏喺起跑線。我諗我自己對贏喺起跑線嘅 definition 係，即係可能啲父母一開始細個就已經擺好多資源俾個小朋友，可能佢冇咩興趣班、補習班嗰啲咁。但係我自己其實我阿爸媽就即係其實唔會係咁樣 job 我。其實我覺得係之後自己讀書嗰陣有啲自發咁樣，即係自己想讀啲書咁樣，嗰類多過係我阿爸媽想擺好多資源想攞咩網知識嗰類。你覺唔覺得中學生涯好似淨係讀書會好悶啊？好似冇乜樂趣。自己都覺得可能即係有少少覺得係而家咁細個咁唔讀書都冇乜其他嘢好做咁啲時間咁，如果唔係擺讀書嘅話，有啲咩更加好嘅地方可以俾我擺咧？咁同埋家庭背景咯，因為自己我有個阿哥啦，但我阿哥又唔係好叻嗰種啦。咁我覺得自己可能即係如果我自己都係咁唔叻嘅話，咁我可能到時我就可能養到我阿爸媽啦。哦，原來係咁。咁你有冇補習㗎？我自己就冇乜點補習嘅，咁但係都唔完全冇，即係我升 Form 6嗰個暑假都有補過出面補習社嘅其中嗰啲summer course 啦，同埋都有試過私人嗰啲小組咁樣補習 pieces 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個效用唔係我想象中咁大咯，因為我自己覺得補習多數係你上堂聽咗一次嘅嘢，然後落堂再去聽多次，咁啲嘢全部都係 input 就冇乜 output 咯。我自己覺得如果用補習嘅錢咯去買練習，即係自己做多啲，咁就反而係變咗 output。咁你明咗啲嘢啦，第一啦，第二就係俾咗你個即係實踐做嘢做落去嘅經驗咯。咁我覺得咁樣係會抵過去補習，即係或者其實呢啲都係好個人嘅。如果我自己嘅話，我就覺得自己啱係將啲錢投資喺練習嗰方面多過投資喺補習嗰度。咁想問下咧，高中生活入面咧
DSE 呢樣嘢去努力嘅咩？其實大家互相支持啊，即係有時可能問問題，或者有時傾偈講大家有啲咩壓力啊，講到自己好驚、好擔心、好緊張嗰啲。其實我覺得呢個友誼係好珍貴咯。我諗係最開心係呢樣嘢有，即係你自己辛苦嘅同時，其實有一大班人同你一齊，好似戰友咁樣一齊去為住同一個方向、同一個目標去努力咁樣前進，其實係一個好窩心嘅一件事咯。咁同埋自己都覺得有陣時，即係如果考得高分就即係收到份語考得高分就當然好開心。咁呢啲都係其中一啲會開心嘅嘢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如果你話好努力咁讀書，其實都未必會係真係會係大家想象中好似好自古台好開心咁樣。你會唔會覺得同一班嘅同學會有好大嘅競爭？我自己覺得有少少競爭嗰啲就必然嘅，即係你上到大學啦，或者出到社會做嘢，都一定會有呢啲叫做 friendly 咁樣，大家又係朋友，但係又好似要爭嘢咁樣。但係我覺得唔會影響大家之間個友誼咯，即係大家都係知道，大家都係想做好呢一件事咁，都唔會話怪佢話唔會怪佢話好似好即係好似好勢利啊嗰啲嘢都，其實我覺得喺我哋學校啦，或者我話喺我哋學校其實我自己覺得唔係好明顯嗰啲嘢。你同啲同學之間會唔會互相 share 下啲錄時間嗰啲㗎？會啊，可唔可以點名？點咧？我其實想多謝阿方家培啦，佢其實應該會喺度嘅嗰陣。阿方家培啦，同埋陳傑偉啦，即係Tracy 同埋 Erica 啦。Tracy 同埋 Erica 咧，其實我覺得即係一定會有啲好人咧，就係因為我自己冇補習嘅，跟住其實佢哋都有話不如俾啲補習老師俾你睇用唔用啦咁樣。咁其實有陣時我都會去，即係自己圍內都會有啲同學會幾個 share，可能補咗唔同嘅習咁樣都會，即係俾少少補習老師俾我睇下。咁有陣時我覺得有用嘅話，我都會自己可能寫低啲我覺得有用嘅嘢。咁其實都好多謝佢哋，因為我知道唔係個個人都會咁大方咁去 share 自己補習嘅嘢，因為補習始終你俾好多錢啦，啲東西唔係免費㗎嘛。咁所以我覺得其實真係好難能可貴咯呢個精神。同埋呢幾年高中或者成年中學啦，你覺得有邊啲地方係覺得最難捱㗎？咁其實都有啲可以分享，因為我記得我嗰陣時嘅 timetable 係考中文 LS， 跟住隔咗個禮，隔咗好似2個禮拜，之後再考英文數學。跟住我就考完 LS 嗰晚就即刻病咗啦。咁但係我隔咗嗰2個禮拜之後就考英文數學之後，我啲 elective 就咁樣接住佢。咁我個 timetable 係好密嘅，即係每一科之間都係隔幾日嘅啫。咁如果我之前嗰2個禮拜放假嗰陣唔溫嘅話，咁我之後一定會溫得晒嘅。咁但係咁啱我嗰個禮拜又病咗啦，咁就又好辛苦啦。如果食藥嘅話又會眼瞓啦。咁我諗呢啲就係可能靠自己意志力去撐住自己即係當然休息係需要，但係都會即係撐住自己同自己講要撐落去咯。咁就咁樣撐下就撐過咗。其實你之前覺得好難過嘅嘢，咁你經過咗之後，你睇翻你就會覺得冇乜嘢。考完 DSE 之後有冇做啲特別啲咩？或者你考完 DSE 之後個生活係點㗎？點講咧？會 hea 咯，喺屋企真係會瞓好晏啊，跟住就咁樣上網就一日咁樣。咁但係即係自己都會覺得呢啲生活好頹廢嘅。咁但係而家9月咁就要開翻學，咁就要讀翻書啦。但係我諗，但係如果你考完試就可以有多啲嘢做嘅，即係可能可以同啲同學 plan 下去旅行啊，或者同屋企人 plan 下去旅行啊，或者去做多啲你以前冇時間，即係好想做但係冇時間做嘅嘢咯。希望大家同學聽到 Stephanie 嘅分享之後，再展開大家嘅摘星之旅啦。Please let my star rise on your night. Please let my star rise on your night.